咁我哋兩位演員真係喺台後先。台後係啦，拉濕之後就行出嚟第一個台位。OK，之後 take time 就可以開你嘅對白。好，好。咁我呢個時候拉收。劇目二人搞笑劇本《太空人同土地公公嘅聖誕分手》，拉濕。個配樂咁樣嘅。公公，我哋散啦！哎呦，你講乜鬼啊？我哋拍咗拖都成10年啦，你而家上太空得嗰2年就想同我甩拖？就係因為咁啊！你永遠喺度守住啲泥土啊！我成日飛去火星、月球，我而家同啲星際塵土拍拖拍得幾開心啊！你就留喺度種菜、收香火，仲成日叫我落嚟食飯。喂！我喺度守咗嗰幾百年，你飛咗2年就嫌我老土，你冇性啊你！乜花神場館都係有我睇住先有咁多嘢睇㗎！我哋唔啱嘅，你係地，我係鐵，攞住，攞住。每次我想浪漫，你就話小心落嚟，我受夠啦。你係咪有新歡啊？抹眼淚啊！眼淚。我受夠啦，抹自己先係啦。Oh, very nice, beautiful。你係咪有新歡啊？係啊，佢叫夏沫，係個望遠鏡啊。Merry Christmas！而家6月啊，你發咩神經啊？聖誕快樂！啊，呢個係我最後嘅一份禮物，拎埋個紅白藍膠袋走啦！記住啊，落嚟探我，我土地公公會喺度等你㗎，除非你真係飛走咗啦。公公，你真係好老土又好可愛啊！走先啦，拜拜。記住戴頭盔啊！太空冇香火㗎。收細個光圈，有冇呢個 effect？我話算，收細，收細。散都散咗啦，求其揾個觀眾頂住先啦。最後一次，拉收。哇！佢音樂好好喎，而家好好啊！你做過啲乜嘢啊？Bravo！ 其實